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球口大作戰啦。Hello，呢個咧係我邀請嘅嘉賓，佢都有一啲自己嘅頻道嘅。請問你嘅 YouTube 名叫咩咧？仲未設啦。好啊，佢仲唔知道啊。今日大家一齊嚟到球口大作戰啦。雖然咧即係我唔係好勁啦，就而家我第一次玩嘅其實。大家一齊睇下我點玩啦。其實大家我其實好渣啫，唔好即係蓄意講啲傷我嘅説話啦。